依家嘅時間係傍晚7:48，7:48，日落越嚟越接近啦，好快就日落啦。不如我哋就靜靜地喺度等待呢個日落，見證呢個日落。哇！第一個唔覺得刺唔刺眼啊？我有太陽眼鏡借住就唔覺得刺眼嘅。如果咁直望太陽咧，佢刺眼嘅。哇！呢個真係好壯觀啊！呢個水面倒影呢個對面嗰個樹林啊，小山丘啲樹啊，好似條黑龍咁樣嘅，靜靜咁伏喺個地面上，好莊嚴。一路伸到去前面嘅大海嗰度，前面呢度嘅就係昆士灣啊！哇！呢隻大雀飛過，見唔見啊？喺湖面嗰度，哇！個白鷺嚟嘅，見唔見啊？好啦，我哋就將佢，就嚟日落啦！哇！啲雲開始變啦，啲雲開始變啦，啲雲啊！啲雲開始變啦，啲雲開始變啦！見唔見太陽喐啊？見唔見太陽喐啊？落緊啦，落緊啦，落緊啦，落緊啦！好靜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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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靜。越嚟越接近，兩個太陽越嚟越接近重疊啦，越嚟越接近重疊啦。啲雲周圍啲個太陽周圍啲雲嘅色彩好似變黃啦，黃得越嚟越濃啦。頭先好淡嘅，依家越嚟越濃啦。依家哇！呢嚿雲都變啦喎，你睇，哦吼！嗱，呢個雲開始變啦，呢個雲開始變啦，雲開始變色啦，雲開始變色啦，好。淨係聽到雀仔叫聲，仲有飛機飛過。啲雲開始越生越開啦，向兩邊輻射開去啦，啲金色嗰啲雲好似發射咁散發，向兩邊散發出去咁樣嘅。有好多蚊咬我啊，好多蚊窿我啊，好多有啲唔知係咪烏蠅嚟嘅窿我啊，好難受。我盡量保持隻手唔喐。哇！啲雲越變越大啦，啲雲。水個太陽，水一邊個太陽仲圓啊，仲靚嘅。天上面嗰個咧，仲有啲雲遮住咗，好似啊，好圓好大啊，好圓好大啊。哦，
影到個湖面都金色啦已經。哇！今日真係好爽，又冇風喎，個湖面好靜，好似水，真係好似鏡咁樣。我希望將呢個咁浪漫嘅時刻、咁靚嘅時刻，可以分享俾你所愛嘅人，一齊分享。畢竟睇日落係一件好浪漫嘅事嚟嘅。你仲記得？你仲記唔記得你曾經同過邊個去睇日落啊？幾時嘅事啊？何年何月何人？那時那年那人？而家身在何處啊？仍然真係聽到雀仔叫聲，吱吱吱吱吱。周圍啲雲呢，越嚟越多啦，越嚟越多啦，個顏色越嚟越濃啦，金黃金黃嘅，金黃金黃嘅。今日湖面真係好靚，個湖面真係好靚，好靜，完全睇咗個倒影出嚟，睇唔到條水平線啊！真係，哇！兩個太陽就嚟重疊啦！你見唔見到對面嗰條電線杆？你喺個湖面嗰度見到有好似個叉咁，個電線杆啊！個電線杆上邊咧係有隻烏鴉喺度嘅，你使唔使留意睇下咧？就係佢喺度有咩叫吱吱吱吱啊！可能佢喺度睇日落啊！嗱，依家兩隻啦，依家兩隻有隻細啲嘅，佢喺度吱吱吱吱，我真可能叫佢同伴過嚟啊！可能係個伴侶，可能係個朋友。你好啊，我哋一齊睇日落啊！哇，好多蚊，好多蚊，唔通啲蚊都嚟睇日落？最後時刻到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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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都唔敢直望個太陽啊！我都係隔住個攝像頭望太陽啫。佢啲光仍然都好犀利啊！仍然啲光嚟啦嚟啦嚟啦！好似融化咁啦，好似融化咁啦，好似嚿鐵融化咁，慢慢咁滴落嚟咁樣啦，慢慢滴落嚟啦。滴緊啦，滴緊啦！呼呼！哇！哇！呢一刻應該係我一生中其中一個最難忘嘅時刻啦。我自己都冇咁認真、咁專注咁睇過一個日落。
好靚，感恩可以見到咁美麗嘅日落。Perfect。啲光下邊底層嗰啲雲咧，已經漸漸地有啲暗啦嚇，係剩喺上邊啲咧就好黃，仲係好黃，同埋呢啲雲咧越嚟越多啦，積聚喺個太陽嘅周圍啊！好靚，銀黃金宵。我錄咗超過10分鐘時間啦，已經。頭先48，應該58，應該依家8點鐘啦。依家嘅時間係夜晚8點鐘時間。我呢個地方係喺 Boston 昆士，用啦，嚿金用咗啦，用緊啦依家。哇！我哋都好想見下太陽落咗之後，天嘅顏色究竟有咩唔同？天色個變化，啲雲又唔同咗啦。啲雲上邊多咗啲薄雲，淡淡啲薄，好似羽毛咁樣，好輕、好薄、好隨意咁灑喺上邊。仍然淨係聽到烏鴉嘅叫聲，啜啜啜啜啜，仍然都好多蚊窿喺我周圍。我今着短褲同埋背心，哇！覺得我好偉大嘅，好多烏蠅窿埋我身度，好多蚊喺我個小腿嗰度。落啦，太陽落啦，好靜。哎呀，好靜。我企喺個石頭上邊咧，我頭先跌咗落去嘅，你哋覺唔覺啊？就嚟落啦，就嚟落山啦！依家望太陽唔刺眼啦，依家直接望啦，好溫柔啊！唔同嘅啲光唔同嘅。
哇！即係放大啲睇，咁種顏色嘅喎，哇！哇！落未啊？啲雲好靚，啲雲都好靚啊！終於差唔多落完啦，終於差唔多落完啦。啲金黃色嘅依家好金，下邊底下嗰啲變咗啲紫色咁樣，上下構似條黑色嘅大龍，好靚好靚 ，perfect。望下周邊嘅環境，幾靚！哇！真係好靚好靚啊！真係 ，Oh my god！後邊呢個就係小山丘啦。Oh no！哇！真係冇得彈啊！冇得彈。落日餘暉，你唔見過真係唔知點形容，見過都唔知點形容啊！大自然真係神奇。但係我哋又有幾多個人可以真係見到日落呢？發現日落個美啊！難得難得。走咗啦，嗰兩隻烏鴉。個水面真係好靜啊，好平嘅。你睇照出嚟嗰個鴉叉幾清晰，一啲瑕疵都冇。哇！啲雲，你睇啲雲上邊啲雲咧，依家多咗啲啦。真係好似個羽毛咁樣啊！
你見唔見到啲海鷗還是啲咩啊？飛過啊！係從個湖面嗰度影個倒影睇到佢哋喺天上面飛過係咁樣嘅，好靚好靚，真係好靚，真係好靚，黑白分明，哇！真係冇得彈，真係冇得彈嗱！隻雀仔睇個海鷗飛過，哦，掠過長空啊！哇！你見唔見到依家嗰個水面倒影同埋個天影出嚟，似一個咩啊？哇！哇！好犀利啊！哇！哇！好咯，個太陽就嚟落完啦。好似一個好巨型嘅機器咁樣啊！哦，perfect，perfect。今日冇風，又涼爽，唔熱，係好輕微嘅風啊！好輕微嘅風，你感覺到啲空氣喺度流動，涼涼地嘅，涼涼地嘅。個太陽應該完全落咗山啦，依家顏色都全部變咗一樣啦。太陽落咗山，佢去咗邊度咧？去咗邊度咧？唔知呢個問題有冇人答到咧？好似翼咁啊！哇！嗰個黑色個樹林好黑啊，睇到佢。但係我用肉眼望落去係綠嘅，係深綠色嘅。但喺個鏡頭睇到咧，佢係黑色嘅。難得。
靚好靚。好靚好靚，真係難以形容。好似隻巨獸嘅翅膀咁樣嘅，好似隻巨獸喺度飛翔咁樣嘅。你睇。呢邊就冇乜雲啦，呢邊好乾淨嘅天空，有啲熒光熒光。已經落咗山咯，哇！但係我仲唔捨得停啊！我仲唔捨得停啊！而家又變咗好似啲雲嘅光彩，你睇又變咗樣啦。個水面真係靚，真係好似鏡咁樣。你睇真係好似鏡咁樣嘅。古人話水平如鏡，真係冇講錯嘅。我決定落夠半個鐘，依家28分鐘30秒。哇！呢兩隻好似巨獸嘅翅膀咁樣啊 ，perfect， 好似巨獸咁樣嘅，你睇。個水面真係好平，好靜。好靚好靚，個天真係好靜好靜，好乾淨啊，一啲瑕疵都冇。真係唔捨得走啊！唔捨得走啊！好咯，完全落咗山啦，個太陽啦，啲環嘅顏色咧已經漸漸變淡啦，啲黃色嘅光咧已經淡咗好多啦。但係就會見到佢仲係喺嗰個最深顏色嗰度咧，仲係發散出嚟咁樣嘅。
你仲會見到啲光好似射出嚟咁樣嘅。時間已經係30，就嚟1分鐘啦。錄影嘅時間啊！好咧，就錄到呢度啦。冇嘢係完美嘅，所以咧就將呢個時間定格喺呢一刻啦。